2023年嘅12月，我離開咗香港大埔嘅家，嚟到英國展開我嘅新一頁。一到埗咧，林肯大學就請咗我做講師啦。喺大學嘅旁邊租咗呢一個嘅單位。2024年嘅9月，決定去馬來西亞，因為我覺得呢度嘅生活比較適合我。首先喺呢一個屋苑租咗一個1400尺嘅單位，因為我係用馬來西亞東嘅第二家園嘅簽證嘅，就喺古晉市中心裏邊租咗呢一個單位。我喺英國嘅時候開始咗呢個 YouTube channel，主要就係分享俾大家睇我喺英國、馬來西亞生活係點樣嘅呢？如果有朝一日我又要離開馬來西亞，你估我會去邊？繼續睇我個 YouTube 啦。開始今日節目之前呢，首先要多謝你留言俾我先。上一集就同你講過，我正話嘅呢段開場白，你覺得究竟長得滯啊，定係 OK 呢？咁收到幾十個留言嚇，一半咧就話 OK， 一半咧就話長過頭喎。其中一位朋友仲話最好喺10秒之內搞掂啦。我就為咗呢一位朋友整咗呢一個10秒鐘嘅版本。10秒鐘邊度講到咁多嘢啊？我啲內容又唔想 cut 咯喎。其實咧，我已經將佢 cut 到一半㗎啦。本來有分幾鐘咧，依家幾十秒搞掂。你叫我再將由幾十秒搞到10秒鐘咧，咁即係不如唔好再開場白啦。咁所以咧，整咗正話呢個嘅10秒鐘版本。唔知呢位朋友覺得點樣呢？我就覺得幾廿秒鐘啫。如果大家真係睇到厭嘅話呢，咪快過咯，好容易嘅啫。上一集嘅主題就係我喺大馬嘅鄰居啦。到今日為止呢，我都仲未收到任何通知話要同呢位闊太開會嘅。好啦，今次呢同你講業主。不過我講呢個話題之前，不如俾一套短片大家睇，亦都係小弟嘅旁白，關於一個老婆婆同佢嘅業主嘅故事。今次嘅短片部分嘅情節可能會令你情緒不安嘅嚇，敬請留意。今集嘅主角叫做 Anna， 今年70歲，係一個獨居老人。通常講真，獨居老人好多人都會好同情佢哋，但係睇完呢套片之後，你可能會改觀啦。經過一個街口 ，Anna 見到有一張好新淨嘅地氈喎，都幾靚啊！我屋企門口可能用得着喎。不過咁大卷，攞唔攞好呢？試一試先。行咗3個街口 ，Anna 終於稱住呢卷地氈返到嚟屋企啦。第一時間剪斷條繩，鋪一鋪張地氈落地板，望一望先。咦，真係好啱喎，幾好喎，唔錯。跟住 Anna 就開始打掃。突然之間有人敲門 ，Anna 話：邊鬼個啊？掃晒入地氈底先。嚟啦，邊個啊 ？Anna 一開門見到，原來敲門係包租公啊，白先生。白先生第一句就話：早晨，你2個月冇交租咯喎。Anna 都話：早晨，你有錢交租未啊？冇啊。廢話，你唔好呃我喎！你隔離鄰舍嗰幾個老人家都收到政府嗰啲資助支票噶咯喎，我真係未收到喎！廢話，你當我傻仔啊！包租公講咗一句謝唔該，就衝咗入屋啦。Anna 阻止佢都阻止唔嚟，包租公一支箭就入咗廚房啦，仲同 Anna 講：我有6個家庭啊，問緊我租呢個單位，仲俾雙倍租添啊！對唔住啊，我真係冇啊！喂，你啲錢好講真喺邊嚇？冇咧。你都幾多餅乾罐㗎喎？我中意食餅乾啊嘛。唔好吵啦，白生，我真係冇啊！你唔好再吵啦，唔好咁啦，我真係冇啊！停手啦，唔該你。Jackpot 仲唔俾我抄到？呢度嘅錢應該夠交半個月先嘅。Anna 一下就搏死咗個包租公啦。我都唔想㗎，死啦點算呢？
呢個時候 Anna 發現，咦，正話我明明掃咗好多垃圾喺地氈底㗎，點解冇晒嘅？哎呀，將地氈食晒喎！Anna 突然之間有一個想法，不如咁啦，拖包租公條屍，用張地氈冚住佢，睇下張地氈會唔會食咗佢先。搞掂，成張地氈蓋過住包租公，淨係爭兩隻手兩隻腳，唔緊要啦。跟住 Anna 仲喺包租公嘅手裏邊攞翻佢自己啲錢，數一數先。Anna 心諗抵死。到夜晚嘅時候 ，Anna 聽到樓下有啲怪聲。第二朝 ，Anna 落樓下望一望，見到張地氈真係將成條包租公嘅屍食晒，淨係得返露咗出嚟嘅兩隻手同兩隻腳。Anna 快快手手將剩返嘅兩隻手同兩隻腳都擠埋落個地氈底裏邊。包租公死咗，條屍又溶埋啦。Anna 諗住應該冇事啦，但係其實個心都有少少驚。呢張地氈連人都吞落肚，會唔會有朝一日連我都？突然之間有人撳門鐘喎。Hello， 我係 Jennifer， 我係呢度業主白先生個女啊。你係白先生個女啊？入嚟。1星期之前，我爸爸話嚟呢度收租啊，咁但係之後都冇返過屋企。佢話你爭佢2個月租，所以佢要親自過嚟收。你有冇見過佢啊？係啊，佢有嚟過啊，我肯定有俾咗租佢嘅喎。Jennifer 話：真係啊！但係我啲老人家冇記性啊，我入去睇下我本記事簿先。不如你入嚟啊，我好多曲奇餅啊，你鍾唔鍾意食曲奇㗎？估唔到轉過頭。Anna 用同一個手法殺死咗 Jennifer， 仲喺 Jennifer 嘅手袋攞埋佢啲錢，同包租公一樣 ，Jennifer 都俾張地氈蓋住。張地氈嘅角落頭突然之間跳一跳起 ，Anna 鬧佢一句就走開咗啦。到夜晚啊 ，Anna 好似平時咁喺度織冷衫，樓下張地氈又喺度發出啲怪聲啦。嘰哩咕嚕咁，好似好肚餓咁。Anna 冇理到佢。之後 Anna 喺張地氈經過，張地氈居然追住阿 Anna 喎。Anna 話：停啊！第二朝早有人敲門，今次係一個警察。早晨啊，太太，有幾個問題我要問下你嘅。問啦。你呢間屋嘅業主阿白先生失蹤咗2星期啦，我喺度周圍問下啲隔離鄰舍有冇見過佢啫。係咩？我都唔知佢失蹤咗喎。介唔介意我入嚟睇睇啊？隨便啦。警察話：呢度咁潮濕咁噏嘅。Anna 話：我唔知你講乜喎。聽講話白先生有啲租客唔交租，所以佢要親自出嚟收租。唔交租？唔會，我次次都準時交租㗎。但係太太啊，有人話2個星期之前佢嚟過嚟呢度喎。係啊，佢嚟過呢度啊。佢收完租之後咧，啱有人打電話俾佢，佢一路接電話一路走出門口走咗咯。另外有啲你嘅鄰居投訴啊，你呢間屋傳出一啲怪味喎。我聞唔到嘢嘅喎。你介唔介意俾我周圍睇下？今日唔係好方便啊，第日好唔好？因為今日我有 book club 啊。唔會阻你好耐嘅啫。不如下星期好唔好？好快嘅啫，唔會阻你好耐嘅啫。轉頭 Anna 親眼睇住呢一張地氈喺警察嘅背後撲落佢度。Anna 以為件事完結啦。到夜晚嘅時候，經過張地氈追住佢喎。張地氈連 Anna 都唔放過，可能太肚餓啦，一下就撲落 Anna 小腿上邊，整損咗 Anna。Anna 好驚，一路尖叫，一路上返樓上。佢一路喊，一路上返睡房，上床瞓覺啦。
Anna 仍然聽到張地氈發出一啲怪聲，張地氈好似爬緊上嚟咁，上緊樓梯喎。哎呀，張地氈如果上到嚟點算呢？傾咗成晚，終於到第二朝早啦。Anna 真係好驚，聽到張地氈仍然喺樓梯度爬緊上嚟喎。突然之間 Anna 諗到一個方法，佢拎起電話打咗個電話。喂，我想叫外賣啊！啱啱你睇完嘅呢套短片呢，都係攞獎㗎。如果大家有興趣睇原裝正版，係比較長少少㗎，因為我濃縮咗啦。入我嘅 description box 裏邊有呢條 link，你可以 click 上去自己睇啦，又或者自己搜尋 The Rug。呢段片初頭嘅時候，我以為都係講獨居老人喎，應該好似我上次嗰套片咁感人㗎啦。咁但係原來睇落之後呢，有啲黑色幽默嘅，我又覺得係咪過分咗啲呢？唔俾租之餘不特止，仲要殺咗個包租公，仲要殺埋佢個女，仲要殺埋個警察。個警察唔係佢殺嘅，個警察係嗰張地氈自己搞掂嘅啫。咁講開業主呢，我又未去到呢個地步話對業主唔交租嗰啲咁嘅嘢嘅。其實呢，咁耐以來，無論我喺邊笪地方，香港啦、英國啦、馬來西亞啦，業主都對我幾好嘅喎。譬如喺香港嘅時候，我就租咗大埔嘅一個屋苑嘅單位啦。當時其實簽咗約大概6個月呢，就即刻收到通知，英國嗰邊嘅大學聘用我咯。咁我 BNO 嘅簽證亦都批咗啦。咁所以呢，就諗住，嗰陣咧，我係俾23,000港幣1個月嘅，咁冇辦法啦。1年嘅租約，我住咗6個月咧，就要飛過英國啦。咁剩翻個6個月點算呢？好在當時離開嘅時候咧，有一朝早，我喺屋苑嘅籃球場咧就撞到一個我成日喺泳池見到一個嘅退休伯伯嘅。咁佢就話：咦，你走啦？我話係啊。估唔到我去到英國嘅時候咧，呢位伯伯主動聯絡我喎。佢話：吳生啊，你個單位係咪仲租緊啊？我可唔可以續租啊？咁樣結果咧，除咗話呢個鄰居好之外咧，我嘅業主都相當好。如果你有睇我之前嘅片咧，其實我當時香港大埔嘅呢個屋苑咧，業主係玩具大王蔡先生嚟嘅，佢有一隊好專業嘅團隊去幫佢管理嘅。咁當時咧，如果我咁樣走嘅話咧，其實我係諗住一路俾落去，俾埋嗰6個月，直至1年嘅時候斷約嘅。咁呢個團隊除咗係好專業之外咧，另外亦都靈活性好高啦，就幫我安排到由我嘅鄰居接手，結果咧幫我慳咗成14萬幾啊！除咗呢樣之外，我呢個業主仲有乜嘢好呢？當時我入去嘅時候咧，佢真係除咗一個新嘅雪櫃俾咗我之外咧，佢幫我換過一個新嘅洗衣機喎。咁跟住我搬入去之後2日咧，我發現我個客房嗰度，即係叫做書房啦，窗口冷氣機嘅側邊咧，有一個黃蜂巢喎。個黃蜂巢咧就比一個網球大1倍到啦。咁開始咧見到有啲黃蜂喺度出出入入啦，咁我就聯絡業主嘅經理啦，佢話 OK 啦，因為你都係啱啱搬入去嘅啫，冇理由啲黃蜂喺嗰2日就築好個黃蜂巢噶嘛。咁結果呢位經理好合理，佢話不如你揾滅蟲公司幫你處理咗之後咧，俾翻收據我哋俾翻你啦。你話呢個係咪幾好嘅業主呢？因為實在喺電視機咧或者社交媒體咧，成日都睇到一啲業主同租客嘅一啲不愉快嘅事件嘅。但係so far嚟講，我同我啲業主咧個關係又幾好嘅喎。今次咧，除咗我慳咗10幾萬之外咧，佢亦都照顧得我好好啦，連黃蜂巢都幫我拆埋。咁去到英國啦，大家正話個開場白睇到啦，我喺大學側邊咧就租咗一個單位，呢個業主亦都相當之好人嘅。佢除咗好靚仔之外咧，都係一位專業人士嚟嘅喎，好似係研究海洋生物嘅一啲專家嚟嘅。當時嘅抽油煙機咧係名牌子，意大利 M 字頭嗰隻嚟嘅嚇，因為個屋苑裏邊咧其實所有嘅配套咧都係 M 字頭嘅意大利牌子嘅廚具嚟嘅，包括焗爐啦、洗碗碟機啦、煮食爐啦同埋抽油煙機。唔知點解個抽油煙機好似唔係幾有力喎，咁我就同呢個業主講啦，佢就即刻又幫我換咗一個新嘅抽油煙機。今次係第2次，我覺得點解啲業主對我咁好嘅呢？我個人又唔係咁好，值得咩？估唔到嚟到英國都揾到個好業主，因為喺 YouTube 或者好多社交媒體咧見到好多業主咧都唔係幾上心，唔係幾理啲租客嘅。我又覺得我都算幸運。咁同埋咧，我住咗10個月就走咯。咁我租約又剩翻2個月，我係預咗白交埋呢2個月個租噶啦。點不知咧，地產經紀又幫我揾到個租客接手喎，我又慳咗呢筆。
好啦，入正題啦，嚟到馬來西亞，我第一間租嘅 apartment 咧就係喺吉隆坡噶啦。咁呢位業主咧，其實我就覺得好特別嘅，因為喺吉隆坡我睇樓嘅時候咧，好多時候咧業主都會在場嘅。咁但係今次咧，我係睇樓，我仲係睇咗3次喎。呢個單位咧，我係比較嚴謹睇嘅，因為我同我嘅另一半咧，大家有唔同嘅意見啊，咁所以咧，我哋喺分別嘅唔同嘅時間都上咗去睇3次咧，業主都唔喺度嘅。咁依家住咗1年啦，呢個業主幫我做咗啲乜嘢呢？第一，我洗衣機每次洗衫一乾衣嘅時候呢，就揈到阿媽都唔認得噶啦。咁我就拍咗段片俾業主睇啦，好快佢就幫我買咗個新噶啦。第二，呢個單位呢，業主有個飲水機嘅，佢對呢個飲水機好自豪噶。第一次入伙時候交鎖匙呢，佢終於出現見到我啦嘛，佢特登咧就帶齊一啲嘅測試工具俾我睇睇嗱。全部咧可以飲用嘅水質嚟㗎，我又唔識睇嗰啲報告。原來咧佢都係一個 engineer 嚟嘅，咁所以對呢方面咧係好有研究嘅。咁之後咧星盤又開始滴水喎，咁我又通知佢啦。咁佢好快手就話：我上嚟睇睇啦。我諗住咧佢係帶師傅上嚟幫我整啦，誰不知佢自己帶咗個工具箱，親手幫我修理呢個滴水嘅水龍頭喎。好啦，其實你見到呢一段片咧，我後邊個睡房有啲唔同咗啦，但係都好相似。我喺吉隆坡屋企啊，咁其實離開吉隆坡之前咧，我客廳嘅冷氣機咧就已經唔係幾 work 噶啦。其實業主咧已經幫我整過3-4次噶啦，每一次咧都係話啲雪種有啲問題，佢係親自整，佢仲帶埋佢細佬一齊嚟幫手嘅。整過3-4次之後咧，佢就話：如果下次再出現咁嘅情況咧，可能我哋有一個大維修啦。佢講到好大件事噶嚇。好啦，咁今次我由吉隆坡嚟到古晉啦，又啱啱交租咯喎，咁交租嘅時候咧，我就順帶一提，其實咧嗰個冷氣機咧又好似唔係幾 work 啦。佢話好啊，我即刻幫你整啦。咁嚟緊呢個禮拜咧，佢又會幫我大修呢部冷氣啦。但係令我覺得呢個業主同其他業主唔同嘅地方咧，就係一般嚟講，業主係好緊張你交租準唔準時噶嘛。呢個業主係要我追嘅。你可能話你使乜追啊？你交租咪交租咯。但係其實我每一次交租嘅租金咧都唔同嘅，因為每一次咧個業主會通知我水費幾錢、電費幾錢，因為佢唔轉名嘅，咁所以咧就將水費同電費佢會俾埋個副本影俾我睇嗰個月幾錢咧，就加埋個租金，咁我就一次過數俾佢。咁我個租約咧就每個月15號交租嘅，每一次到15號咧我都要追佢，喂，今個月交幾錢啊？佢先至覆我，佢覆完我先可以交租。我咁大個仔咧，係第一次要追包租公交租嘅。同你講過3個業主啦，3個業主都咁好，嚟到古晉又點樣呢？呢個業主我真係一次都未見過。咁但係咧，聽講話我住緊呢一座嘅 condo 咧，就係喺 Sarawak 嘅第一棟嘅 condo 嚟噶嘛，係由一個家族所擁有嘅。雖然呢座大廈嘅業權咧係呢個家族唔同嘅成員擁有嘅，咁但係都係同一個家族嘅。咁我搬入嚟嘅時候咧，第一樣嘢，唔該幫我可唔可以換晒啲燈膽做黃光啊？佢又肯喎，亦都冇收我錢。咁呢間屋交俾我嘅時候咧，佢亦都幫我打掃得好乾淨嘅。唯獨我入住咗之後先發現，原來我個廳成600幾尺咧，一部嘅分體式冷氣真係唔多掂嘅。因為呢度可能喺山上邊咧係特別通風嘅，咁所以我搬咗入嚟已經差唔多半年啦。喺客廳嗰個冷氣咧，我一次都未開過，唯獨我係瞓覺嘅時候喺呢個睡房呢部冷氣先至有開嘅啫。今次翻嚟古晉咧，其實都成個幾月冇翻嚟啦。我擔心入到屋嘅時候咧，間屋污唔污糟咧？因為通常我哋夜機到咧，夜晚黑嘅時候入屋咧，已經都冇乜時間去打掃噶啦，就要即刻差唔多食飯瞓覺噶啦。今次咧我就揾翻呢個大廈嘅管理處經理咧，就有個女助手。呢個女助手咧好好人，好幫得手嘅。佢咧就話：如果你需要清潔咧，我可以預先幫你安排嘅。結果佢就幫我安排咗。幫呢座大廈清潔阿姨咧，就喺我早一日之前幫我間屋打掃到乾乾淨淨。第二日我入到嚟嘅時候咧，就真係咩都唔使做啦。呢個安排幾好，但係我發覺一樣嘢，喺古晉嘅清潔工人咧，真係比吉隆坡貴，因為呢個人手唔夠啊。大部分嘅外傭咧，多數都係去咗吉隆坡打工嘅。咁雖然佢今次咧係收我200馬幣嚇，200馬幣好似好多咁喎。咁但係咧，我上網睇過，其實你揾任何嘅清潔公司咧，去派2個人嚟，最少你做2個鐘咧，都要200馬幣噶啦。仲要你提供埋清潔嘅工具俾佢，如果冇的話咧，佢又會加錢喎。
咁所以咧，我覺得喺度住咧，真係有少少服務式住宅嘅感覺嚇。好啦，今次翻嚟咧，雖然話所有嘢都幫我清潔得乾乾淨淨啦，咁第二朝早就去買餸，諗住咧第一晚就喺屋企煮飯仔啦。誰不知一撻個爐冇石油氣喎。嗱，大家要了解喎，我哋依座大廈咧成30年㗎啦，係 Sarawak 嘅第一棟嘅公寓嚟㗎嘛，裏邊係冇煤氣裝置嘅，係淨係得罐裝石油氣嘅啫。但係你睇翻呢個罐裝石油氣咧，比我以前認識嘅罐裝石油氣咧企理好多喎。以前我見親嗰啲咧唔係灰色就藍色嘅，呢個顏色靚好多嚇，同埋佢嗰個嘴咧好新淨咯。收尾我撳落去嘅時候咧，發覺撳來撳去都好似有氣出喎，我唔敢啦，我就掹翻佢出嚟。咁今次呢個石油氣出現咩問題咧？就係佢有個掣㗎嘛，嗰個開關掣向上咧即係開咗，打橫咧即係閂咗，向下咧即係掹出嚟 disconnect。咁我就 disconnect 佢掹我出嚟先啦。咁然後咧我就通知正話所講好人嗰個女仔嗰個經理嘅助手啦。咁佢就上嚟睇，睇完之後佢話：吳生好危險啊，都係唔好用住啦。跟住咧佢就幫我安排咗個師傅上嚟睇。過咗2個鐘咧，有個師傅上嚟睇完，佢就話：哦，個頭咧要換啊，爛咗啊，咁所以咧佢會漏氣，係危險嘅。不過你要等幾日先有貨喎。咁所以呢幾日咧我就冇得煮飯仔，但係好彩我哋嘅廚房有個焗爐，咁所以呢幾日我都係用焗爐煮嘢食嘅。咁收尾我就問翻呢個女助手：整呢個掣幾錢啊？佢話：我唔使㗎，業主嘅責任嚟㗎。我話嚇，連石油氣都係業主嘅責任。咁所以咧唔係話我一面倒喺度話呢度大馬嘅業主好，係唔知係咪我嘅命格同業主有緣咧？無論係香港啦、英國啦、吉隆坡啦，甚至嚟到沙拉華嘅古晉，啲業主都係對我咁好嘅。我唔知你係咪租屋或者係做業主嘅。如果你有呢方面嘅經歷想分享下咧，歡迎你留言俾我。儲齊啲資料咧，話唔定我開另外一個 show，又同大家講下我喺吉隆坡或者古晉見到嘅業主啦、租客啦，佢哋經歷過啲乜嘢，係咪真係好似我所講咁好嘅咧？好啦，今日多謝你嘅時間。如果你係第一次睇我嘅 channel 又中意的話咧，希望你訂閱又或者分享啦。亦都好多謝上一集睇完我套片訂閱咗我嘅朋友。又或者如果你對正話嘅話題，例如業主啊、租客嘅故事，歡迎你留言俾我。拜拜。